日期11月8號，天天讚美神禱告文。聖經經文，我哋終日因係上帝誇耀，仲要永遠稱謝你嘅名。詩篇44篇8節。哈利路亞，讚美主，因你係叫人熱心為善嘅神。我所盼望嘅主上帝啊，你就係善，你嘅慈愛永遠長存。你又係日日背負我重擔嘅主，就係拯救我嘅上帝。你係應當稱頌嘅，我所敬畏嘅主啊，你係為我施行諸般救恩嘅上帝。我能脫離死亡，係在乎你。以色列嘅上帝啊，能力都係你所賜嘅，求你堅固我所做嘅嘢。你係至高嘅上帝，我要求告你，因你必成全關乎我嘅事。你係憐憫我嘅。我嘅心要依靠你，我要投靠喺你翅膀嘅蔭下，等到災害過去。你係恩待我嘅上帝，願你崇高過於諸天，願你嘅榮耀高過全地。我心要堅定，我要唱詩歌頌你，我嘅靈都要起嚟讚美稱謝你，因為你嘅慈愛高及諸天，你嘅誠實達到穹蒼。我嘅上帝啊，願你榮耀過於諸天。感謝主，奉主耶穌基督嘅名禱告，阿們。